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啊，終於咧 DJI 嘅 Pocket 4啊推出啦。咁大家睇到個畫面亦都係 Pocket 4嘅畫面嚟㗎，係咪好靚嘅顏色，亦都好靚嘅畫面咧？咁咧今代咧亦都係大家都會可能喺全面上面都會見過啲外觀啊，一啲唔同嘅傳聞。咁但係咧就有啲人就話：喂，同 Pocket 3好似差唔多喎。咁冇錯，你可以睇翻咧 Pocket 3嗰條片嘅，即係記得啊，大家可以睇下 Pocket 3條片啦，亦都可以翻嚟再睇條 Pocket 4嘅片。咁但係究竟咧，即係我呢個其實都使用咗一段好長嘅時間，真係好長嘅時間啦。咁亦都好大嘅感受啦。今條片就去睇下呢個 Pocket 4究竟會有咩分別，同埋咧你見到個畫面咁靚，係咪進步咗好多咧？我哋一齊去睇下 Pocket 4嘅畫面啦。咁今代其實有幾個重點咧，都大家可以留意下。咁例如咧，佢嘅1寸 CMOS 咧，咁啊升級到3700萬像啊，無論影相啦、拍片都有影響啦。咁另外呢個 CMOS 咧支援咧14個 stop 嘅 direct range。動態範圍咧更加大嘅，咁亦都支援超級勁啊！就係 4K 240格啦，咁呢個都係啊，即係市場上罕有嘅一個 spec 嚟嘅。咁另外咧，仲有智能跟隨 7.0 啦，咁亦都升級咗嘅。咁另外咧，就因為佢嘅像素因為夠高啊，所以可以做到咧 4K 嘅 2X 嘅無損變焦啦。咁另外亦都係今次係內置咗107GB 嘅內置儲存，咁呢個好緊要㗎。咁我自己都試過咧，咁唔小心唔記得帶卡啦，咁但係而家唔使驚啦。咁如果你真係唔記得帶卡咧，佢都有個內置儲存嘅，咁亦都係有翻個卡槽俾你啦。咁因為今代咧可以有14級嘅動態範圍啦，所以無論佢係背光啦、正光啦，其實都十分之靚啊！大家可以咧即係睇下咧，我專登咧去逆光啦，去拍一啲影片啦，俾大家睇下佢嘅表現。咁除咗啊佢背光嘅顏色啊都表現得好好之外咧，就算係高光位咧，其實佢嘅表現都係唔錯啊！因為咧好多時咧，我哋好驚呢啲咁嘅小型嘅攝影機啦，佢嘅動態範圍唔夠啦，咁亦都係我特登去試一啲逆光啦、背光嘅情況啦，俾大家去參考下。咁亦都係當然嘅結果係非常之滿意嘅。咁唔知你覺得點呢？咁除咗動態範圍大咗咧，亦都支援10bit嘅 D-Lock M 添嘅，比 Pocket 3嘅夜景模式咧，亦都係高咗2檔嘅能力啦。咁亦都係我咧試咗咧喺啲差唔多冇光嘅情況下啦，即係得啲好少少嘅街燈啦。去咗係飲茶嘅時候咧，亦都係拍咗啲 footage 翻嚟啦，亦都係咧喺即係個小巷子，大家可以睇到咧喺條巷度咧，其實我肉眼睇啦，我試下模擬翻個巷嘅顏色嘅暗嘅情況啦，然後而家再俾大家睇翻我實際拍出嚟嘅畫面，咁大家咧就可以睇到個分別喺邊度啦。咁之前有個國際馬術賽啦，大家都知道啦，即係我都幫手去做嘢啦，咁啊，亦都係咧有機會咧攞呢支 Pocket 4咧，一於去咧俾同事咧同埋我自己都去試下拍下啲 footage 翻嚟嘅。咁當然啦，即係當然有我哋自己嘅自拍啦，亦都有咧做嘢嘅時候，例如咧我哋有廣告啦，譬如 Pocket 3嘅時候咧，我哋好中意咧將部機咧伸好高啦，扮一啲類似係類航拍疏啦或者 Jib shot 嘅嘢。咁呢樣嘢都係咧 Pocket 4啦或者 Pocket 3咧可以做到嘅嘢嚟嘅。另外都當然啦，馬術賽當然要試埋馬術啦。咁但係咧有幾樣嘢咧都想試下嘅。咁例如係 2X 嘅 zoom 啦，呢個無損嘅變焦，同埋咧即係另外一個功能就係可以去到 4X。咁大家可以睇下個畫質上面咧，大家接唔接受到呢樣嘢啦？咁亦都係咧，亦都大家覺得咧覺得哇好靚喎個畫質，亦都可以下面留言。亦都覺得咧有啲咩咧意見咧都可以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咁我自己覺得尤其 2X 嘅無損變焦啦，其實係非常之好嘅畫質啦。咁同埋有一樣嘢咧，個畫質都非常之靚。試完之後都有驚喜嘅，就係 4K 嘅240格同埋200格。咁我哋亦都試咗咧，佢嘅畫質係非常之好，比我哋想象中咧仲要好好多。咁亦都係啦，即係我哋開頭以為啦，即係去到咁高格數啦，亦都去到咧，即係呢個室內嘅光度咧會驚唔夠啊。咁但係咧喺我哋實際應用之下咧，發覺就算放大都好啦。
都係非常之好嘅畫質嘅。咁今代 Pocket 4有個功能咧，都係十分之受女孩子歡迎噶。咁以前咧 Pocket 3就係用 App 咧先可以做到美肌啦。咁今次咧亦都係內置咗有美膚啦、美白啦，有嗰個磨皮嘅功能。咁大家可以選擇不同嘅膚色啦、不同美白效果啦，甚至磨皮效果咧都係內置咗喺個機身度。咁所以咧，大家有需要嘅話咧，就可以開返個功能，就唔使連個 App 咧都已經用到啦。咁呢樣嘢亦都係一個好大嘅進步，亦都係無論影片啦或者影相咧都係用得到，咁呢個都係幾緊要嘅。同埋今次加入咗咧膠片嘅影調啦，咁就可以咧用到唔同啦菲林嘅模式啦，咁就係模擬翻菲林嘅顏色啊。咁大家可以按照自己咧即係中意顏色去校啦，咁啊唔使話下下咧翻去後製先至有一個靚嘅顏色啦。咁呢個咧都係方便翻大家去旅行嘅時候或者去拍嘅時候咧更加輕鬆嘅。咁今次亦都係咧新增咗4聲道嘅錄音啦，亦都係可以利用到咧你機身設定入邊就可以做到空間音頻嘅功能啊，咁非常之好啊呢樣嘢。咁亦都係啦，大家好識力，除咗一個轉按反出嚟之後咧，亦都見到兩個新嘅掣啊。咁左邊就係一個 zoom 掣啦，就可以 zoom 啦 2x 同 4x。咁右邊咧亦都可以 custom 啦，就自己自定義按鍵咁啊，自己中意 set 翻啲唔同嘅功能落去都係可以嘅，咁方便翻大家去用嘅時候咧多啲唔同嘅選擇。咁嗰個 Pocket 4咧，好明顯咧，後面仲有4粒嘅接觸點啦。咁用嚟做咩？就係加 LED 燈㗎。咁 LED 燈咧有咩用咧？咁當然係就大家自拍嘅時候可以補光啦。咁有人就會問啦，喂，咁Pocket 4唔係好勁咩？唔夠光咩？咁的而且確咧，即係佢喺好暗嘅情況下咧，的而且確都可以拍到嘅。咁但係因為如果咧你冇咗個背光或係冇補光嘅話咧，會發生咩事咧？例如喺呢個場景啦，咁後面係好光嘅一啲裝飾燈啦。咁我如果冇補光嘅話呢，咁我要個人夠光呢，咁你見到呢後面就可能會爆晒啦。咁但係如果你有盞補光燈嘅話呢，咁就可以平衡翻前後兩個光，咁變咗呢，你就可以呢有個人嘅光啦，有足夠光啦，後面亦都係唔使爆晒啦。咁我成日都話啦，即係呢啲機咧最緊要咧就係 Auto 好緊要啦。咁因為咧，無論佢光變咁暗變光啦，波入變唔同嘅燈啦，日光變嘅室內光啦，咁呢個變化咧係比較緊要啊。咁我成日都會試啦，亦都可以大家睇到咧。如果大家去旅遊嘅時候，光變暗暗變光嘅時候，佢嘅變化係點樣？亦都係咧，佢最緊要反應快，咁令到大家容易使用啊。咁大家亦都可以睇個效果啦。所以有時話咧，即係如果大家去旅行咧，即係隨手可以擺喺台面啦，咁就可以就拍到自拍啦，係好方便。你睇出邊？咁有啲朋友仔會問啦，如果我有 Pocket 3嘅 filter，可唔可以用得上去 Pocket 4度咧？係可以嘅。咁只要咧，即係你本身有 Pocket 3嘅 filter 啦，咁無論係正廠啦，或者係副廠啦，咁亦都係可以用得翻上 Pocket 4度嘅。咁今代 Pocket 4多咗個磁吸鎖啦，咁係乜鬼嘢嚟嘅咧？咁其實就係一個咧保護佢咧，即係唔會撞到個 gimbal 啦，亦都係咧唔會誤觸開機嘅。咁當佢裝咗之後咧，如果你夾硬開機咧，佢會提示你咧，即係而家係安全鎖係鎖緊啦，咁啊開唔到機嘅。咁呢個咧都係一個方便翻大家咧，去方便擺翻落部機嘅時候可以用得到啦。咁亦都係咧，即係如果你話用唔用得翻以前嗰個套咧，其實就唔得嘅。咁因為兩支嘅 Pocket 3啦、Pocket 4咧，其實個 size 有啲唔同啦。咁呢樣嘢要大家留意翻啦，用唔翻之前個套嘅，咁要買翻咧相關嘅新嘅配件先至可以啦。咁另外套裝嚟講咧，佢又以前咧就跟住 Mic 2啦，咁今代當然係跟 Mic 3啦。亦都大家如果未睇 Mic 3嗰條片，可以翻去睇。咁亦都呢個 DJI Mic 3啊，十分之強大嘅功能啊。咁啊，大家喺度可以睇翻條片啦。咁亦都係可以直接連到去 Pocket 4啊。
另外，除咗 size 有少少唔同之外咧，後面嘅防滑紋咧，亦都係有唔同咗嘅，咁變咗更加粗啦，更加防線啦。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咧小細節嘅改進嚟嘅。咁至於電池方面咧，有啲人就會話啦，咦，粒電池可唔可以通用舊有嗰粒電池咧？咁我試過咧，暫時係可以嘅。咁但係咧，新嗰粒電池咧，個防滑紋咧就跟翻咧，即係而家新嘅 Pocket 4係一樣啦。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你大家咧，即係想翻配翻粒電嘅話咧，都係跟翻新嘅粒電嘅。咁其實今代咧 Pocket 4咧，好多人都會覺得即係喂，會唔會換機啊？亦都會唔會話需要買啊咁樣？咁其實我要分翻開兩個問題嘅。咁第一樣係大家本身如果係 Pocket 3嘅用家嘅話咧，我自己覺得嗱，你本身有嘅，你有需要 zoom， 你有需要一啲特別嘅功能，例如係 4K 嘅慢動作啦、82格啦。咁我覺得咧，冇辦法㗎啦，你要個功能咧就當然要換啦。咁但係你話至於 Pocket 3嘅用家使唔使一定要換咧？我自己覺得按自己需要啦。即係你話我預算多啲，我想換一個新啲嘅有得 zoom 嘅，咁當然可以啦。咁但係如果你話Pocket 3本身係好唔好咧，我覺得依然都係一個非常之優秀嘅相機嚟嘅。所以咧，就算你未買啦，或者買咗 Pocket 3嘅話咧，咁你就考慮 Pocket 3咧，我覺得亦都可以。咁但係如果你話大家已經就肯定係未買，咁你話 Pocket 4好唔好咧？咁啊，大家睇完條片，我覺得自己已經知道係有冇需要 Pocket 4，因為咧，你見到佢低光啦，見到佢嘅顏色畫面啦，無論佢嘅 zoom 啦、慢動作啦。咁我覺得都唔需要我多評啦，其實大家睇到畫面都知道 DJI 已經喺呢個叫做小型嘅攝影機市場已經奠下咗一個好重要嘅地位。無論係我哋即係叫做專業少少嘅用家啦，或者普通嘅用家，你會見到咧，佢令到大家係認真少少拍片啦，或者係拍多一少少咧好穩定嘅 shot 啦，一啲自拍功能咧，真係非常之好用，咁我自己都唔係話專登一定要好硬性去講廣告，但係老實嘅喺我哋專業角度，好之前有 Pocket 4條片，雖然都有講過，即係我哋好多嘅製作啦，我哋就算節目啦、商業嘅製作啦，好多係需要呢個嘅機型嘅時候，我亦都會使用，亦都係好好嘅效果。咁即係大家即係平常去用嘅時候，其實已經非常之好。如果你話即係唔夠用嘅，當然你可以買再好啲嘅。但係其實如果大家真係一般用家嘅話，我相信絕對可以令你拍得出好好嘅畫面。咁希望今日條片咧，大家會中意啦，記得 like 同 like 啊 share 啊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亦都下邊留言可以一齊傾下，究竟你會用 Pocket 3定 Pocket 4咧？冇所謂嘅，一齊可以下面留言傾下，亦都係你本身有冇 Pocket 3啦，又或者你想唔想買 Pocket 4咧，亦都可以下邊留言一齊講下嘅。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啦，咁我哋下一次咧再同大家講更加多新嘅產品啦。咁因為咧越嚟越多新產品，咁啊希望可以介紹俾大家，同大家傾下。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